咁啊問下大家先，邊個翻屋企有企嘅舉手？啊，每日喎每日嘅幾邊個佢？即刻收晒手，即刻少。隔日咧？隔2日咧？隔3日咧？咁啊就係要練嘅嚇，因為上次講嘅咧，即係主要嗰個基礎嗰個下盤嗰度啦嚇。咁啊，即係你要攞到嗰種感覺能夠兩隻腳可以扎根即係只要你個胯一鬆咧，一落到胯咧，腳就有呢個扎根嘅感覺咁你扎根咧就係即係你覺得會人企得好穩陣即係四平八穩咁樣嘅感覺即係人哋咁樣拱你咧都唔會點樣喐嘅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個基礎啦。咁下邊呢個搞掂啦，上邊再配合咧就容易好多咁咧我哋呢個課程咧總共就有4課咁我打算就係睇你哋進度啦。如果你哋進度 OK 嘅，咁前2堂咧我係講下身嘅，後2堂係講上身嘅，兩個結合埋起嚟咁呢個下身今日再講多次啦即係下一堂開始就講上身嘅嗰啲嘢啦咁大家起身先企起身。大家覺唔覺啊？想問下，少少係咪？我開埋呢個。咁即係上文提要啦因為我哋呢個腳下盤咧主要有2個區域你要留意嘅啫一個就係腳板底腳板底咧係足底三角嗰個足底三角嗰個平衡要你要確保望到我㗎嚇確保望到我腰夫子咁望咗師傅。係啦咁咧就腳板底個足底三角啦即係大腳球、小腳球同埋腳踭咁個重心喺邊度啊？記唔記得係啦，即係一個足弓頂呢個 term 簡潔啦即係腳弓嘅最高點即係3個腳弓嘅最高點個位置咁即係大概係呢個位度啦即係呢度係最高最甩噶嘛大概呢個位度，所以你嘅重心咧就唔係喺腳踭，亦都唔係喺前腳掌係兩者之間咁呢個位咧佢就好似個三腳架咁樣，佢呢個三腳架咁樣咁個重量咧就會落到去下邊呢3點咁個原理就係咁樣嘅，所以你嘅重心咧就唔好太過後傾，亦都唔好太過前傾你透過咁樣前後搖動下，你感受個重心然後將佢擺喺嗰個足弓嘅最高點，揾到未？OK 係咪就係呢個我哋嘅重心就係應該係咁樣咁至於話咩前邊幾多 percent 後邊幾多 percent 呢啲係講咗都好難預嘅即係你話4成同6成係點樣分別咧？前4後6，前6後4咁其實好難，即係講咗都冇乜參考價值但係你記住呢個中心點，重心嘅中心點咧喺呢度咁你自己去預其次咧就係話呢個重量嘅傳遞咧係要落到去，即係唔好留滯，唔好停滯喺嗰個腳踭嗰度我哋2個關節咧最唔能夠長期受力嘅就係呢一個同呢一個即係膝頭哥同埋呢一腳踭如果長期受壓嘅話咧係會痛嘅，係會出事嘅但係佢亦都唔可以話唔受壓
因為我哋嘅關節設計一定係愛嚟卸力嘅，完全唔用呢中間關節咧，咁你其他關節就受罪咁所以就要俾嗰種重量係比較流動嘅，係咁多個關節大家一齊合力去承擔身體嘅重量咁我上次教大家就係呢一個動作啦，係咪即係少少咁樣摁下俾個重量咧能夠流到去你嘅前腳掌同埋腳趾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腳嘅所有關節咧都參與到呢個卸力嘅動作咁樣咧我哋嘅關節咧就最安全所以我哋企咧，如果你成個人向晒後拗啦，後挨咧，咁你重量落晒腳踭，咁你腳踭受咗大部分嘅力咁佢耐咗就有問題向前亦都唔好，向前嘅話咧，你變咗係前腳掌受力你腳板底嘅個筋膜咧就會好用力時間耐咗亦都會出事咁但係就要係中間嘅狀態，即係你咁樣摁下之後咧，攞到嗰種嘅力個重量嘅傳遞嘅感覺，然後咧你輕輕擺低腳踭但係唔好踩死你即係記住嗰個重心咧就喺嗰個足弓最高點唔好踩死，即係感覺上係好似踩落腳踭，好似踩落去都好似冇踩住所以都有啲嘅師傅去形容就好似係你腳板底好似係踩住隔住張紙咁樣嘅即係腳踭好似隔住張紙咁樣嘅感覺即係嗰種就係一種正確嘅狀態啦咁你腳踭就唔會太過受力感覺到呢個狀態依家 OK 係咪咁呢個就係腳板底嘅嗰部分嗰啲講究咁你腳板底嘅呢個三角咧重心唔好太向外亦都唔好向內即係你一 O 字形腳咧你嘅重心就變咗係落咗去外緣即係小腳球嗰邊，大腳球就離地浮咗如果 X 咧你嘅小腳球咧就會浮起嚟，就冇咗支撐咁呢個都係唔啱，即係左右咁樣都係唔啱。咁呢個左右嘅嗰個平衡咧，你一攞到咧咁你嘅膝頭哥嘅位置就係中間，就係正確嘅咁所以係由腳板底你都可以令到你嘅膝頭哥位置正確所以基本上你唔需要理會膝頭哥你喺重心嘅位置咧，你就喺腳板底嗰度調咁而屈膝嘅嗰個幅度咧係喺髖關節嗰度調所以膝頭哥基本上唔使理會佢咁第二個位置就係呢一個盤骨嘅呢個區域即係胯嘅區域胯嘅區域咧主要有兩個要點，一個係開胯一個係落胯咁當然啦，呢兩個都係建立喺鬆嘅基礎上即係鬆胯啦你胯鬆咗，然後打開，跟住就向下沉打開咧，其實就係好似我哋 pat pat 左右擘開咁樣嘅感覺左右擘開咧，我哋呢個胯骨咧，呢兩邊嘅胯骨咧，佢楞住中間呢個尾龍骨中間嘅嗰個韌帶咧，其實係好實嘅即係一般人咧，其實係基本上係好難喐到嗰個位置嘅，就算喐得好輕微嘅喐就據聞即係有啲老師傅哋練得多咧，係可以練到就好似肩胛骨咁樣夾一夾下嘅，可以點呢兩嚿肉骨可以咁樣反下嘅即係據聞啦係有咁嘅樣咁但係就係即係嗰啲即係嗰啲醫學路線嗰啲人就話咧即係咁樣咧就會令到呢個中間呢個韌帶咧個失咗力量其實就唔健康咁但係嗰啲練武之人咧，佢就話呢啲係自己練出嚟嘅就冇事咁就信不信由你啦你自己決定啦咁就係即係我哋重點咧即係透過呢一個關節嘅調教，即係髖關節內旋透過髖關節嘅內旋，將兩邊嘅呢個臀肌咧左右拉開咁亦都會係感覺到係胯骨係有少少嘅移動嘅，少少嘅打開撐開嘅感覺咁呢個就係相當於我哋將肩胛骨咧兩個肩胛骨左右撐開咁樣嘅動作咁依家將兩個胯骨咧左右撐開咁其實主要
嘅力量來源其實來自呢一度啊，呢一個髖關節。髖關節係咁樣嘅一個球窩關節啊嘛，啊佢係可以咁樣轉噶嘛，啊咁透過咁樣轉咧，佢周圍擸住好多啲肌肉啊，臀部肌肉係好厚嘅，啊咁佢嘅臀部肌肉拉開，啊佢會帶出咁樣嘅一個開胯嘅效果，啊咁呢個開胯咧會令到我哋成隻腳咧，成隻呢度一轉，成隻腳咧就會係成隻腳咁樣扣入嚟，啊。就唔係喺呢一度去扭，亦都唔係喺呢一度去扭。啊，記住我哋點企十一字形咧，啊就唔係話喺呢一度咁樣去扭，明唔明白？唔係扭膝頭，亦都唔係扭腳踭，係扭呢度。啊，所以呢個十一字形啊，你要企得自然咧，其實就要開胯。啊，一定要透過開胯。啊，呢個內旋嘅感覺。啊，咁呢個內旋感覺咧，就唔好變成一種夾。即係喺入邊夾啊！有啲人就一夾咧就咁樣啊，即係好似詠春嗰隻二字鉗羊馬啊！但係呢個唔係啊，站樁或者太極咧就唔係咁樣嘅，即係你要胯係要開，跟住先係合包抄，係先開後合啊！即係想像你嘅胯骨左右打開撐開，命門向後頂啊，胯骨就會左右打開撐開。然後向前包合啊，咁樣嘅感覺啊，佢係一個 U 字形嘅啊，一個包抄咁樣嘅感覺，感覺到明唔明白？唔明白嘅舉手，明白嘅舉手。啊，咁呢個即係主要呢個關節啦嚇，即係嗱你可以將隻腳咁樣擺隻腳出嚟啊，腳踭掂地啊，咁我哋將呢個同呢個關節咧固定住佢，唔好俾佢喐啊，即係呢個鎖住兩個關節鎖住，你一淨係呢度轉啊，你將呢成隻腳咁樣轉入嚟，見唔見到啊？即係你再咁樣扭下啊，打開轉入嚟，打開轉入嚟。啊，明唔明白？啊，依家呢個咧就係呢個轉髖關節嗰個動作。啊，兩邊都係。咁我依家企喺度咧就係即係本來咁嘅樣咧，一般又係外八字咁樣企啊嘛。咁我哋又係將成隻腳、成隻腿、成個大腿、成個向入邊轉，喺呢度轉，呢度轉。啊，得唔得？咁你跟住呢度髖關節內旋之後咧，就加埋呢一個啊命門咧係向後會向後撐出去啊，撐出去咧呢度內旋，兩邊內旋，呢度向後撐，佢就會將呢一度係頂出嚟，成兩個胯骨咧打開啊，加埋少少嘅坐胯啊，打開向下沉，佢鬆呢個開胯同落胯咧，佢係有關聯嘅啊，即係你命門向後頂。兩邊內旋啊，後邊係打開向前包合，係一個好似 U 字形嘅咁嘅架構啊。咁你所以呢個下邊呢個馬咧，佢係一個立體嘅馬，佢係一個有咁樣嘅一個企喺度嘅一個拱橋結構，亦都有一個向即係橫面嘅一個拱橋啊，即係橫面亦都係一個 U 型啊，上下咧亦都係 U 型。啊，咁樣咧就變成一個立體嘅支撐，啊，佢就會企得穩好多。我想問下咧，嗱，譬如我打咗地之後咧，呢度咧其實會合翻嚟，我係要有一個力，係，即係兩個力，對力。所以你如果頭先咪講咩，即係唔好變成呢個二字鉗羊，呢個 X 字腳咧，會令到你腳板底個三點咧啊唔係平均支撐㗎啦，啊，所以你固定你嘅膝頭位置。啊，就唔好咁樣呢度一旋咧，就呢度就夾埋啊，係有即係所謂開胯合膝咧，合膝咧係好少幅度啊，即係只係輕輕好輕微嘅1粒米咁樣嘅幅度啊，呢個幅度亦都唔係話係專登向入邊夾，而係因為呢個旋轉嘅關係咧，所以好似有少少向入邊喐啊，其實主要就係呢個喐，膝頭哥唔喐啊，膝頭哥固定個位置啊。淨係呢一個髖關節喐
即係你去感受下呢個一個立向嘅企喺度嘅拱橋，一個係橫向嘅拱橋啊！呢兩個加埋，感覺感唔感覺到啊？請問師傅摸唔摸到佢喐嘅？嚇？感受到佢喺度喐緊。你起碼會感受到呢個肌肉啊，個臀肌係會有拉開嘅感覺啊，後邊係有好似向前包抄嘅嗰種感覺啊，即係就係呢咁就得㗎啦。係咪練得多咧？咁個胯骨都會喐嘅啊，胯骨都會喐嘅，係少少啫啊。即係除非你真係啲功力好深啦嚇，可以真係講到頭先咁樣拍下咁樣啊。咁啊，即係咁樣樣咧就嗱兩邊係會好似你感覺好似闊咗嘅啊，你嘅盤骨個感覺上好似闊咗，因為開咗啊嘛啊，開咗闊咗咧，下邊咧就變成一個拱橋，一個好穩陣嘅支撐啊。咁呢個係開胯啊，咁而家就係落胯嗰點啦啊。其實兩樣嘢係相關聯嘅。落胯咧上次講過係3個點咧要鬆開啊，就係呢一個命門同埋兩邊嘅髖關節啊。你想象就好似我哋中間呢個盤骨咧，就好似一個升降機啊。咁上面吊住條鋼纜啊，下側邊咧亦都有2個固定嘅裝置啊。咁呢3個點咧，你要將佢鬆開啊，咁佢先可以成個升降機向下沉，啱唔啱啊？咁落胯嘅原理就係咁樣樣啊，就係鬆腰落胯啊。尤其是上邊呢條鋼纜啊，即係腰個位置啊，命門個位置啊，鬆開俾佢向下沉，成個升降機下沉啊，少少啫啊，即係有，所以會有一個坐胯嘅動作啊。有冇聲啊？啊，呢個坐胯啊，坐胯咧就係最緊要就係呢個鬆腰，呢個命門嘅位置。所以咧呢個位置咧，你就靠肌肉去鬆咧，鬆唔到嘅。有唔好就係變咗係拱腰啊，就唔好變成拱腰。拱腰咧，你條腰其實唔係鬆嘅啊。但係鬆腰咧，你係靠想像啫，靠意念。呢個真係用意不用力啦。啊，咁個意念咧就係即係我上次講個元帥啊嗰種想像啊。你想像就係我哋頭頂百會啦嚇，即係好有個鈎啊，將你頭掛喺空中啊，你就自然掛喺空中啦。咁你就係要即係追一就係嗰條線啊，尾龍骨咧就係呢個元帥啊。咁你就想像呢個尾龍骨向下沉。啊，命門鬆開，啊，脊椎一齊上下拉直，兩頭拉開，啊，咁啊俾呢個少少嘅坐胯嘅動作，坐胯即係屈呢個髖關節，呢個髖關節嘅彎曲，即係好似我哋 pat pat 向後坐嘅動作，啊，咁 pat pat 向後坐咧，呢個髖關節嘅彎曲咧，自然咧我哋嘅膝關節都會彎曲嘅，但係呢個彎曲咧就唔係向前跪。而係上邊向後屈啊，向前跪咧呢個跪膝啊，跪膝就唔好嘅啊。所以頭先講嘅其實膝頭哥你只需要固定佢啫，唔使做任何嘢啊，固定佢位置，只要你下邊重心啱，上邊呢個坐胯做到啦啊，自然你個膝頭哥位置就係啱嘅啊。咁呢個就係俾一個升降機咧向下沉。啊，鬆開個3個固定嘅點，向下沉少少啊，少少坐胯啊，胯少少坐落去啊，坐落去啊。你一開始你可以坐多啲，即係嗰個動作可以誇張少少咁樣坐啊。呢個動作咧，好多人做唔到啊，就係因為平時嗰個坐姿咧係慣咗係咁樣嘅啊，慣咗咁樣嘅，即係你挨咗梳化啊嘛。一坐住一定挨住噶嘛，啊咁變咗就係佢嗰個佢做唔到咁樣嘅直落啊，屈髖嘅動作咧好唔習慣。平時咧一叫佢屈落嚟咧，佢就係咁樣向前跪，喺度咁樣跪，但係呢度都係冇彎嘅啊，即係變成咁樣啊。依家我哋呢個彎即係咁樣拉翻過嚟
啊，試下可以屈多啲，你可以試下一個動態嘅去感覺嗰個幅度啊，升降啊，俾呢個升降機沉落去，再上翻嚟，沉落去，上翻嚟啊！記住沉落去咧要放鋼纜啊！將呢條鋼纜咧放鬆啊！成個盤骨咧就好似個升降機咁樣喺空中垂直升降。少少咁樣去升降試下啊！你仲係爭少少向後啊！你兩隻腳咧而家係外八字，係啦，喺呢度旋呢度旋啊，係啦。你兩隻腳可以開大少少，自己膊頭闊度。兩隻腳咧係膊頭嘅闊度嚇，如果太窄咧係有個問題咧，就係佢入邊嗰個撐開嗰個拱橋嗰個棚徑係冇咗嘅啊！即係如果你係咁嘅樣啊，雖然你個以站立嘅嗰個姿勢嚟講係正確啊，即係結構上係健康嘅啊，但係就冇咗呢一個膨脹開嘅嗰個力量，開嘅個力啊，呢個上下相合，上面都係咁樣嘅，下邊都係咁樣嘅。啊，咁樣入邊個空間先會大。喺呢個上下前後咁樣去喐下呢個下盤，喐下呢個架啊，前後咧就俾你攞到呢個重心。啊，上下咧就去掌握呢一個胯啊，落胯嗰個感覺啊。前後嗰陣時係個胯推啊，抑或係腳板推？成個人傾前啊，整體傾前向後咁樣樣啫啊，即係你呢個屈寬屈膝嘅嗰個幅度係一樣嘅，但係只係成個人咁樣去傾前向後。上下咧就係攞個落胯嘅感覺啊，可以落到好低嘅啊，咁樣落到去好低嘅，都膝頭哥都唔超出腳趾啊，上翻嚟啊。不過呢個啊，即係你如果做到就做啦，做唔到都冇勉強啊。即係呢個亦都係涉及到你個下肢咧要有力啊。即係譬如依家咁樣樣。啊！我依家要落胯，我係諗住係俾呢個升降機咧向下沉，向後坐。嗱，我膝頭哥固定喺空中嘅，唔會向前跪嘅。啊，所以咁樣落去，啊就可以落到好低。啊，咁樣上翻嚟。啊，嗱，如果你膝頭哥向前跪咧，一般人你叫佢坐低咧，佢就咁樣，係咪？即係咁樣落，呢個超出咗啦，啊！咁你係諗住俾嗰個胯，俾個盤骨咧垂直向下沉，咁樣嘅，啊！你膝頭哥就唔會咁大，受咁大嘅力，啊！係你個腳掌咧，當我升降嘅時候，係佢自動前掌就會提起到，即係仲。啊！你如果前腳，如果咁樣，即係話你嘅重心係傾向腳踭，你係身體向後啦，向後仰，你要向前多啲。啊！即係前後腳都要支撐，前後腳掌都要支撐。啊！咁樣係一個下邊呢個三腳架咧，一定要俾佢落地。啊！咁無論你係坐得幾高幾低咧，個三腳架都係落地接地嘅狀態。啊！
即係頭先講有幾樣嘢啦即係頭前後搖啦，上下啦，仲有就係呢一個你都可以依家去即係練一練，去感受下呢一個就係練一個重量嘅傳遞嘅感覺，去感受個重量嘅傳遞唔使好大幅度，少少得㗎啦去感受佢點樣經由每個關節由關節保持彈性傳遞到去你嘅前腳掌乃至腳趾咁然之後記住呢種感覺，輕輕擺低腳踭，但唔好踩死咁樣就係一個各大關節咧均勻承受壓力嘅狀態依家你哋自己感受下去練一練先，攞一攞個感覺即係腳板底三角同埋胯兩個區域胯就係有開胯同埋落胯啦，兩點自己專心感受忽然的腳太寬了，你比肩膀寬。師傅，我覺得呢度有啲攰係咪我姿勢唔啱？你側身企你而家你側身，你一坐一坐俾我睇。你嗰個腰嗰個弧度好高係啦，即係你俾個命門係填平啲。即係我個人個身命門要填平少少即係感覺好似有啲盤骨前傾嘅感覺。你自己知唔知嘅？有冇盤骨前傾啊？唔知啊。阿 Michelle 使唔使幫你摸下？處理緊盤骨前傾係嘛？又唔係太厲害。唔係太厲害但係佢呢度硬少少。係咯，咁係你嗰個腰部肌肉好硬，腰部肌肉好硬咧，你就即係用嗰個想像其實鬆腰咧係等等先，唔好意思鬆腰咧其實就係最難嘅一個點即係如果太極拳嚟講咧，腰係最難鬆嘅咁呢個鬆腰咧，因為你冇得透過蠻力去鬆冇得即係唔似膊頭咁，膊頭你都可以咁樣用呢啲方法可以鬆到嘛。咁條腰咧你好難，除非你揾你單槓吊住咁樣啫擺一擺咁樣啫。咁你企立站立嘅時候咧，你好難鬆腰咁佢只能夠透過係鬆，一定要做咗呢個鬆髖關節先。冇鬆啊！會唔會彈高啲？即係呢個腰唔鬆咧，因為呢個升降機咧降唔到落去亦都可能因為係呢邊兩點頂住即係個髖關節嘅兩邊頂太緊頂住，咁佢呢度冇得沉落去咧，咁你嗰個命門就冇得拉平命門嘅位置咧，即係佢有個腰嘅弧度啦你係上下兩端拉直拉開咁佢先會有嗰種鬆腰嘅狀態咁上面咧就你要好似有個頂勁喺度即係你想象頭頂係掛住喺空中，固定喺空中，咁成條脊椎就係吊住喺條鋼鈎上面啫咁盤骨嘅重量俾佢沉落去咁透過呢種上下對拉嘅感覺咧將你嘅腰部肌肉鬆開放鬆
就唔好令個腰用死力即係你有啲人咁樣一屈咧，就佢變咗咁樣即係咁樣即係諗住將 pat pat 向後趌出去啊嘛，趌出去咧，佢大條腰佢就咁樣要用死力嘅，呢度係硬嘅咁樣佢條腰就會好攰依家我哋諗住係向下沉啫即係將呢個盤骨成個盤骨佢垂直下沉咁你呢啲關節要鬆開，要配合嘅配合佢一個垂直下降嘅動作咁嗰個成條脊椎嘅弧度咧佢就會好似兩頭拉開一條線咁樣兩端拉直佢就會相對地變得更直一啲頭咧亦都會更加直一啲因為啲頸椎嘅弧度同腰嘅弧度係相呼應嘅你呢度一拉直，呢度亦都係上面拉直咗，條頸咧都會直啲嘅所以呢上下兩嚿咧相呼應嘅位置，一個就係我哋嘅呢個盤骨區域一個就係我哋嘅頭。呢兩嚿嘢咧，你諗住係上下對拉咁亦都有一個比喻或者個想像啦，觀賞嘅方法咧，你係想像個頭咧好似個浮波咁樣嘅海面上嗰啲浮波下邊攬住鐵鏈嘅下邊有啲重嘢吊喺下邊咁下邊呢一嚿咧就好似個水底下個鐵球頭咧就好似個浮波而脊椎就係中間一條鐵鏈咁一個係下沉，一個係保持上浮嘅狀態透過咁樣想像咧，就會將你嘅脊椎咧係鬆開記住呢個就係用意不用力嘅嗰個作用啦。透過咁樣想像佢，因為咁樣想像咧，佢可以影響到我哋嘅啲深層肌肉嘅依家係俾深層肌肉去用力外圍嘅肌肉就可以鬆開我哋平時用嘅死力咧，其實就係外層嘅嗰啲大肌肉即係頭先咁樣咧，呢個外層大肌肉喺度用緊力呢啲外層大肌肉用緊力手亦都係咁樣你外邊嘅呢啲大肌肉用力咧，你撐唔到幾耐嘅但係你透過想像嗰啲唔同嘅一啲想像方法咧，佢可以令到你深層肌肉用力，深層肌肉嘅嗰個耐力咧係好多嘅，因為佢係耐力型嘅肌肉你就唔會覺得攰所以用意不用力咧，其實係用深層肌肉嘅力唔係用表層肌肉嘅力大家依家先做一做呢一個腳板底先關於腳板底嘅嗰個練習足底三角感覺佢重心嘅位置前後咁樣喐下佢，去揾到呢一個中心位置咁呢個力量嘅重量嘅傳遞係咪放低攞啱個重心點注意你嘅腳板底記住佢依家嘅狀態透過練習咧，其實就係俾身體產生呢啲肌肉記憶咁佢下次咧，佢熟練咗之後咧，下次就好容易一下就去到呢個狀態啦所以你要用心咁樣去記俾身體去記，你多啲去感覺佢感覺呢種嘅重心點，感覺個重量嘅傳遞感先練好呢個腳板底練好啲腳板底咧你就會對身體嘅嗰個重心咧會敏感咁我哋下晝咧一陣會講一講呢個走裝就會係即係用有呢啲基礎嘅即係你要咁樣先練下你對自己嘅重心咧敏感唔使專登用力去找地但係當你嘅重心點係啱嘅時候咧，你前腳掌自然有受力嘅，你腳趾亦都有受力嘅，咁佢自然就有少少嘅找地
但係唔使刻意再加力去找。然之後就加上胯嗰度，開胯，開胯係一個水平嘅 U 字形，環面嘅 U 字形，落胯，頭先講到咗一樣嘢就係呢個腳嘅內側嘅呢個拱橋，一個拱橋即係你呢個襠部咧係要圓襠，圓襠係拱橋咁樣嘅結構。佢係有支撐力嘅，係有向外膨脹嘅力嘅，即係呢個外側咧就係一個下沉同埋抱合向入邊包裹嘅力，而內側咧就係一個膨脹嘅力，咁呢個中間呢個拱橋咧，你係想像由你嘅呢個大腳球一路去到你嘅會陰嘅位置，呢3點中間咧其實就係一個拱橋嘅結構。咁佢係有向上拱嘅嗰種力喺度嘅，咁而外圍咧外邊咧係一個向下沉嘅力，同埋向入邊包裹嘅力，即係頭先講呢個環面嘅 U 字形咧，就係一個向內包裹嘅力，而落胯咧就係一個下沉嘅力，加埋起嚟佢就係外圍嘅嗰個呢個沉同埋合嘅狀態。咁而入邊咧，佢就有一個向外膨脹嘅，即係開同埋向上拱嘅，同升。入邊係開同升，出邊係合同沉。加埋嘅就係升降開合嘅一個平衡。站樁最緊要其實就係下盤啫。即係如果呢個下盤嘅狀態你攞到啦。咁遲啲我再講上邊咧就容易好多，其實係相呼應嘅，上下相隨、上下相合嘅一個狀態。即係一個係出邊嘅合包合同埋下沉，即係落胯啦，一個係入邊嘅開同埋拱向上拱升嘅狀態。你可以輕輕咁樣，你俾呢個升降機咁上下喐下，去感受佢。有時你靜態其實難感受到嘅，俾少少動作咧，動態起嚟咧，你就容易感受到嗰個輕微嘅變化。所以呢個下身咧，其實就係呢兩個地方啫，就係呢個胯部同埋腳板底。你哋如果企得攰咧，腳板咧攰都可以喐下嘅嚇，即係你可以咁樣翹下、喐下腳趾咁樣，後邊都釋放下壓力。唔使死撐嘅，因為啲壓力咧佢長期壓喺個關節咧，會阻塞啲氣血嘅。重點係你自己去入邊去感受、去感覺佢。因為啲好細微嘅位置咧，係需要我哋嘅嗰個神經咧，同呢啲位置係有個連結，有個連結先得嘅。平時我哋少覺知自己身體咧，我哋同身體一個連結係好差嘅。好多位其實你係冇感覺嘅，好多肌肉你係控制唔到嘅。但係透過呢個意念嘅投注咧，佢會重新俾我哋神經建立喺個打通嗰個連結嘅通道。我哋身體嘅神經系統咧，其實雖然係 physically 可以有一條神經喺度，但係你耐唔用咧，佢係冇咗功能性嘅。其實好多嘅位置係咁樣，所以好多嘅肌肉係失聯嘅。但係我哋唔知道，我哋靠其他嘅代償係啦，繼續生存到依家。但係嗰啲應該做嘢嘅部分嗰啲肌肉咧，佢唔做嘢，就靠佢嗰啲輔助嗰啲同事咧幫佢頂住。咁時間耐咗咧，咁嗰啲同事都受唔住嘅。即係佢自己做一份，仲要加埋你嗰份㗎嘛。所以
我哋而家用意念咧去覺知佢，其實就係透過呢個感覺咧連接嗰啲失聯嘅肌肉咁咧就好似叫翻醒佢咁樣啫即係有我唔提嘅話咧，你哋有邊幾個行到個小柱子腳板底啊？我唔提嘅話，邊個會覺察你嘅呢個升降機升降啊？係咪依家就係專登要俾意念去訓練佢慢慢咧，你打通咗個連接咧，你就會個敏感度就會提升對自己關節對嗰個重量對嗰個動力鏈嗰個感覺咧就會敏感有少少嘅動態容易啲去增強呢個感覺突然間喐下佢咁樣升降前後咁樣跳即係呢幾個動作想像頭先講嗰個浮波同鐵球浮波同鐵球透過呢個想像咧，你唔使用力嘅佢自然你個脊椎就會直起嚟記住我哋腳嘅關節咧，呢個髖關節、膝關節、踝關節呢三大嘅關節咧，一定要保持彈性嘅狀態就唔好係硬嘅，即係唔好企到直不甩咁樣嘅。直不甩你企起嚟，雖然覺得好似唔使咁用力但係其實係你呢啲關節咧承受緊嘅重量但係你鬆咧，你雖然肌肉咧呢啲肌肉咧會覺得有少少吃力但係其實佢代替咗個關節嘅承受。其實反而更加健康如果你靜態你完全冇感覺嘅話，你喐下佢唔係喺度發吽竇唔好浪費時間即係要去感受，去同身體建立連接。你呢個髖要坐多啲，係啦，要保持一個屈曲、微曲嘅狀態，佢就會有嗰個彈性。Eric 都係呢個髖關節，OK，腳可以開大少少，係啦。咁就有個拱橋有個向外膨脹嘅力記住嗰個而家你哋留意下兩個拱橋一個係縱向嘅拱橋，一個係橫向嘅拱橋係啦係啦。自動佢就夾咗佢。咁你而家係啦，要固定你嘅膝頭哥位置有乜嘢好似頭先咁樣嘅？你咪咁樣左右咁樣喐下咯。你咁樣去喐下動態咧，俾你感受下個分別所以俾你增加敏感我哋就係因為對呢個膝頭哥位置唔敏感所以佢不知不覺地咁樣夾埋。因為你冇乜點留意嘛所以你喐下佢咧，就你多啲嘅感受佢，你就會敏感。
嗱，一個記住啊，縱向嘅拱橋同埋橫向嘅拱橋。啊，橫向嘅拱橋咧係一個膨嘅力，膨脹嘅力。啊，而縱向拱橋咧佢係亦都係一個膨脹嘅力。啊，但係即一個係咁樣嘅膨脹，一個係咁樣嘅膨脹。啊，加埋其實係一個球嚟嘅啦。啊，即係我哋嘅呢個腰腿嘅位置，其實都係一個球形嘅一個支撐。膝頭哥膝頭哥嘅小腿呢一度小腿到膝頭哥咧係基本上係垂直嘅。即係會有少少嘅傾斜。但係基本上垂直嘅。即係嗰個重心咧係會呢個係喺呢一個腳弓最高點，腳弓最高點咧向前咧，其實就係約摸喺我哋嘅呢個腳拇指同埋食指中間。其實我哋腳趾咧5隻腳趾雖然係5隻咧，但係我哋嗰個行路嘅時候咧，嗰個力量嘅推動咧離開個點咧，其實唔喺中指，而係喺嗰個腳拇指同埋食指呢一帶。因為嗰個雖然5隻手指，但係個大細唔同嘅。即係內側咧，佢係嗰個承重嘅能量，承重嘅一個功能為主。所以你個支撐嘅重心咧，其實係偏向大腳球多啲，就唔係小腳球。所以個重心咧係喺大腳球靠過多少少。即係其實約摸係湧泉向前嗰個位置，但係就唔係中指，而係食指左右腳嘅食指。你大家而家注意下，你足底三角個3點嗰個承重嘅比例咧係唔同嘅。最受力嘅，咁最能夠受得最重力嘅，當然係腳踭。佢嘅設計係咁樣樣。然第二咧就係大腳球，第3先係小腳球。所以大腳球、小腳球咧唔係平均受重嘅嚇。所以佢哋嘅嗰個重心咧就唔係喺兩點之間，而係靠向大腳球多啲。咁樣先係嗰個中間點。感受下你嘅重心。依家練緊嘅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即係呢個腳板底一係就跨，係咪？跨呢度咧就比腳板底就複雜啲嘅。但係腳板底就容易練。即係兩個都要練嘅，你要練好啲下盤咧。呢兩個位置都要注意。如果個膝頭哥靠去中間咧，靠去中間變咗隻腳橫多。如果你話個膝頭哥靠向前邊同後邊嘅一啲咧，咁咧就變咗嗰個骨呢度撐開。係啊，唔該撐開。咁樣橫。係啦。開咗。係啦。開咗。如果去中間咧就夾翻。係啦係啦。因為你當然係開個啱啦。即係腳趾同第二指嗰度。即係其實咧嗰個總量嗰個線咧，其實係由呢個可以由命門開始，然後左右開咧，嗰條線就好似行到呢個橫跳嘅位置，跟住然之後你個重量咧就向由外側落去。先係落去呢個腳踭，然之後喺腳底咧又沿住外緣咧兜翻嚟前邊呢個大腳球，所以佢係腳板底都有一個咁樣嘅腰形。都係覺得連嗰個胯都行咗出嚟。係啱啦，係啦，即係你係啊，你呢個我頭先講兩個拱橋咯，係呢個一個橫向嘅腰形啊嘛，橫向嘅拱橋一個係縱向嘅拱橋。一個咁嘅，一個咁嘅。縱向拱橋咧就會將你嘅膝頭哥左右撐開。就係因為呢個拱橋，但係做唔好咧，就會你好容易就變咗咁嘅夾實。所以你要注意入邊呢個拱橋。咁呢個就係我想講嘅最後一點啦，即係嗰個關於跨嗰方面嘅。即係就係呢個
內撐外裹嘅狀態，即係入邊咧係要向外撐開，出邊咧係要向內包裹啊。向內包裹咧就係頭先講我講緊路線啦，由命門兜嚟啲外側，落到去腳板底，再兜翻嚟呢個前面呢度，佢其實都係一個咁樣嘅包裹嘅一條線，係咪？咁而都係向下行嘅線，所以呢個就包含咗呢個沉同埋合兩個元素啊。呢個就係一個外圍嘅一個重量傳遞嘅，係呢個係體重支撐嘅嗰個路線。咁而內側咧，佢就由呢個大個球開始，去到你嘅湧泉，唔係去到你嘅會陰啊。呢三點之間咧，一個拱橋嘅架構。咁佢有一個向上拱嘅力，亦都有一個向外膨嘅力啊。咁所以入邊咧向外膨脹，出邊咧向內包裹同埋下沉啊。所以淨係講呢個下盤咧下身咧，就已經有呢個升降開合4種元素啊。師傅，佢先出邊沉咗先至識咧？一齊。一齊。師傅，你講多次啊？我哋就嚟完啦！你話你講多次啊？正話嗰條線，一陣間我分享俾你嚇。啊，下行嘅線咧就係命門去到橫跳，然後完之後外側落去到腳踭，跟住咧就由腳踭咧由外緣兜翻落去呢度，兜翻過嚟呢度入邊啊！即係你去感受，即係呢個線唔係真係有條咁嘅線嚇，即係嗰個重量行嘅嗰個感覺嚇，你感受下咁樣開胯落胯啊，咁佢重量就開始落到腳底啦。腳底你仲要兜翻嚟抱，有一種抱合嘅感覺啊！好嘅感覺，而家就上中間上翻嚟，係一個拱橋嘅啊，一個縱向嘅拱橋，佢就撐開，佢會撐固定住你嘅膝頭位置嘅啊，入邊就好似夾住個球咁樣嘅，係咪啊？呢個會陰嘅位置都有一個好似上拱嘅力啊，有上拱嘅感覺啊，所以你睇呢個由肚臍以下身體，佢咧就好似啊，其實就係我哋一條褲咁樣樣啦啊，即係一條褲咁樣嘅結構。呢個就係下盤，我哋就係一條褲嘅位置。咁呢條褲你要俾佢係一個拱橋，擺出個拱橋嘅樣啊。佢一去到會陰，佢會撐起嗰個。一陣間我再分享一個方法，師傅教過嘅之前，我再講俾你。咁嗰個上身嗰啲配合咧，我哋下次先講啊。即係依家淨係講下身啫啊。先呢度搞掂咧，其實已經站裝已經係得咗7-8成嘅啦。啊，下盤咧其實就係7-8成嘅啦，上身就好簡單嘅啫。啊，咁樣即係頭先講幾個要點，大家記住，翻去好好練。其實係靠你哋多啲去感受。啊，即係呢啲咩線啊、咩形狀啊、啲口訣啊，其實都係引導你哋去用呢個方式去感受。啊，感受咧就會提升嗰個連接。啊，咁你就慢慢敏感啊，對自己少少啲關節移動。啊，個重心即刻變化，你會敏感啊！如果你冇呢種敏感度咧，你點樣模仿出邊嘅外形，點樣企啊，你都做唔到嘅啊！因為佢嗰個差異係好輕微嘅啊，好多時係你用意嘅方式唔一樣咧，嗰個重心啊，嗰種力嘅平衡咧，亦都唔一樣啊！即係呢個而家講呢個入邊膨脹，出邊包合啊嗰種感覺。啊，去感受下佢啊，出邊係包合嘅，由背 pat pat 嗰度後邊向前打開跟住包合啊，入邊咧就係向上提升同埋向外撐開啊，佢會形成一個咁樣嘅一個循環啊。師傅，我想請問咧，如果係再低啲嘅時候，即係坐低啲嘅時候咧，嗰膝頭哥咧點樣可以唔過我腳趾？我頭先咪坐得夠低咯，咁樣啦，係咪？得唔得啊？我冇過啊。
我冇過啊，就係你要鬆胯咯，要鬆胯咯，啊。啊，你鬆胯咧，其實練咧，即係唔係話其實唔係練肌肉啊，係反而練嗰個感覺，練嗰個感受，即係你嘅感受夠敏感，你夠鬆，夠敏感咧先可以控制到佢更加鬆啊。所以呢個要你嘅腰嘅肌肉放鬆咧，你點樣練肌肉都冇用嘅啊！你肌肉係練嗰個收縮嘅力量啫啊，但係鬆咧係靠你用意嘅方式啊，即係我講嗰個兩個球係咪啊？咁啊呢啲炸嘢咧啊，翻去有排練啦啊！咁啊，大家每日做功課得唔得？啊，得嘅舉手。每日做功課啊！啊，你5分鐘你咪做多幾次咯。啊啊啊！你要你練多啲啊！淨係5分鐘咧，都其實唔係好夠嘅。啊，你一次5分鐘冇問題，因為練得多，你可能啲肌肉關節未習慣啊。但係你可以唞一唞再練啊。其實你多啲咁樣去諗呢個站樁咧，多啲去有興趣去鑽研咧，咁你就會進步啊。如果你冇呢個興趣咧，就好難學到嘅啊。其實最緊要你最後要攞到一種全身上下協調貫通嘅嗰種感覺啊。跟住之後咧，你就會攞到呢個站樁嘅樂趣啦啊。嗰種係好舒服嘅狀態，你係會企到係唔想停嘅啊。咁但係中間呢個過程咧，你係要堅持嘅啊，多啲嘅練去感受，去練習去感受啊。係啊，9樣錄音係嘛啊？呢個係全身嘅，關於全身嘅，嗰啲最後先講啊。咁啊呢個前面呢2堂主要同你講下盤嘅，下一堂咧就會講上身。咁啊上身我諗1堂應該都可以講晒。咁啊最後咧就係上下相合啊，即係結合起嚟用啊。咁啊4堂都係好精華啊，就唔好缺席啊。同埋咧，你要做功課咧先跟得到嘅啊！如果唔係你淨係企喺度，做搞咩啊？啊，你冇感覺咧就捱得好辛苦嘅，係咪？好啦，咁我哋今堂時間夠啦啊。